話說呢 Coffee 今年生日，我哋自費去咗幸福宣言位於太子嘅 studio 嗰度影相啊！拍攝過程非常之順利同埋開心啦，影出嚟嘅相都好靚啊！之後收到佢哋嘅消息，想邀請我哋拍攝外景，實在太開心啦！幸福宣言成立於2002年啦，佢哋主要就係影呢個婚紗照啦、家庭照同埋寵物照啊。而家汪星人嘅觀眾購買小腳版嘅寵物攝影套餐，原價3988蚊，輸入 yen1000優惠碼即減1000蚊，優惠期去到今年嘅12月31號添。咁啊，優惠後啊，只需要用2988蚊就可以享有90分鐘嘅專業拍攝嘅服務喎。快啲打去幸福宣言詢問下啦！幸福宣言電話係63898682，63898682，有一條線接聽你㗎。哇！咁快我哋已經嚟到馬灣啦。咁喺影相之前呢，我哋會首先去一間寵物友善嘅 cafe 度食飯先。呢間 cafe 都係位於我哋之前介紹過嘅1868嗰邊㗎。佢哋嘅店長貓貓叫做點點啊。Coffee, coffee, coffee。咁激動嘅。就透過呢個沙嘅熱力，咁你見到起泡就開始滾嘅，咁你要需時，呢個係要好有耐性，係啦，要飲一杯咖啡嘅肉。間 cafe 呢仲有啲 workshop 可以參加㗎，畫下碟啊，黐下啲飾物，可以帶埋狗仔嚟㗎。呢個烤餅呢，用料十足啊！你睇下，好似有拳頭咁大，而且勁多菜㗎，好健康啊！呢個餐。熄咗先喎，烤麵。